今日嚟到我哋唯一一個中山4000方嘅個會所呢度啦，呢個係叫紅穗一品啦。今次咧係加推一個3棟嘅100方嘅個交標啦。咁望到我哋出邊嘅一個室外嘅泳池係咪好靚仔啊？室內都有一個國家級嘅一個恒溫泳池啦，咁好方便我街坊過呢度游水嘅。而且今日係正式運行嘅一日，中山首個一個東南亞式嘅一個風情園林啦，望住呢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個係我哋一個118平方嘅一個大3房啦。咁呢個係開發商嘅一個加量不加價嘅，呢度所見所得都係拎包入住嘅單位嘅。咁一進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先望下我哋嘅 L 型嘅廚房嘅。咁呢個廚房嘅都係做咗個非常之實用嘅。而我呢個單位咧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到你嘅。咁再睇翻我哋一個橫廳嘅一個佈局啦，呢個有一個7米左右嘅開間嘅，非常之視野開闊。而且再望我哋出邊嘅露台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景觀嘅，而且都係望到我哋樓下一個會所。咁依家就介紹我哋一個正區啦。咁先睇我哋一個洗手間，佢係做咗個3進式嘅乾濕分離，再配埋個涼霸嘅。咁再睇翻我哋一個第一間睡房嘅，呢度都可以放一個1.5米乘2米床嘅。咁再睇埋第二間睡房嘅，呢樣都係一個放1.5乘2米床嘅空間。而且依家就我哋一個大套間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。而且我哋嘅洗手間都係做咗個3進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118平方嘅一個3房2衛就已經介紹完啦。咁我就隆重介紹翻我哋開發商嘅一個加量不加價嘅一個升級嘅版本。貴嘅洗手盤改為一個大星盤啦。廚房嘅天花改為300乘600嘅大燈，預留咗涼霸嘅。客廳嘅地板750乘1500嘅大板磚嘅。公衛嘅鏡櫃加大尺寸。咁主位都預留咗浴霸嘅，窗台嘅顏色金改深白。咁頭先介紹翻係118嘅一個開發商嘅交標嘅升級咗嘅。咁呢個係個181嘅一個3房，係做咗一個創意空間嘅。咁望住我哋出邊陽台係做咗個大落地玻璃嘅，望住我哋中山成個一個夜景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屬於一個純3體經典佈局，樹廳嘅佈局，而且係做咗個飛機戶型嘅。咁一入到房間嘅廚房都放咗一個雙門嘅冰箱位嘅，咁一出嚟就係望住我哋一個餐廳位，呢個放咗個4到6人嘅餐桌，咁呢度都放咗個餐邊櫃嘅，做咗好多嘅收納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啦，呢個客廳都做到一個差唔多成4米嘅，而且呢個層高係一個豪宅嘅標配3.15米嘅。第一間睡房都係做咗一個非常實用嘅一個空間嘅，而且係放咗一個1.5米床嘅。咁呢個都有一個窗戶，採光通風都 OK 嘅。咁再睇翻我呢個客廁啦，呢個客廁都做咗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再睇埋我哋第二間睡房嘅，呢個睡房都放咗個1.5米嘅3邊落床位嘅，而且仲有飄窗位嘅。咁呢個單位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大套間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放咗個 king size 嘅一個大床嘅，咁佢嘅大套廁都做咗個乾濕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嘅講下佢個生活配套啦。咁5分鐘嘅車程就去到個 Core City 同富力城嘅，咁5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哋中山站嘅，30分鐘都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嘅荃海灣地鐵站嘅，衣食住行樓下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嘅。咁啊3年已經介紹完呢個單位啦。咁依家如果揾我買咧，我可以幫你申請 total 148萬任選每一間嘅，而且依家落訂可以贈送20萬嘅體驗車位嘅。咁我都可以幫你申請我哋會所會籍1年嘅，咁仲有我哋一個7日嘅一個免費住宿體驗日嘅，而且仲有我哋私宴1席，仲有一啲雜金蛋嘅禮包啦，全部都可以幫你申請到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 PM 我啦。